但係如果我入到去個單位裏邊睇到，即係有冇睇到啲乜嘢，見到個狀況，我係一定唔好搞㗎啦。即係我唔好選擇呢一間我嚟做 cafe 㗎啦。咁有冇啲咁嘅即係呢啲 example 可以舉到例子咧？其實，即係見到有啲嘢，我係一定唔好要啦呢個鋪，即係收咗佢啦，唔揀啦咁樣。嗱，如果係餐飲嘅話咧，就一定係睇下有冇後門先啦。即係一定要有前後門啦。如果冇後門嘅話，就諗都唔使諗㗎啦。咁同埋洗手間啦，有冇洗手間？因為如果冇洗手間嘅話，亦都未必出到牌嘅。係。喺我身邊嘅 CBRE Lawrence 咧，就知道今日要講啦係鋪市嘅議題啦。咁今日我哋嘅議題係講乜嘢咧？就係想講下咧，如果用好少嘅資本想喺香港創業租樓嘅話咧，咁究竟係喺租鋪上嗰啲咩需要注意咧？即係譬如一個又諗緊就係，譬如哇咁多內地品牌嚟衝擊，咁我真係揸住一個哇有心創業啊，即係雄心壯志想創業嘅人，揸住少少錢諗住創下業啦咁樣，咁又可以點做咧？即係譬如佢揀鋪上高，或者係即係真係好少錢啦，想創業，首先要幾多錢到可以創到業咧？同埋即係可以係揀啲咩地區、咩租金點樣去揀咧？因為我哋都諗緊其實如果你揀錯地區，會唔會因為揀錯地區咁我可能會失敗咧？或者原來我揀咗個鋪位唔啱我嘅，咁但係個租金好貴，咁跟住我又做唔掂啦咁樣，即係點樣去平衡同埋點樣去揀？你會俾咩建議其實真係好睇翻你個品牌係賣啲乜嘢啦，首先賣啲乜嘢嘢，同埋你嗰個原本嘅資金係有幾多？咁如果你真係啱啱創業嘅話咧，我覺得係要睇翻嗰個區域係邊度適唔適合你啊。譬如好似講緊銅鑼灣咁樣，銅鑼灣以往就大家都講緊羅素街啊、百德新街啊啲咁樣樣嘅。咁其實而家今時今日可能去到銅鑼灣嘅中心區，即係講緊係白沙道啊、南方道啊，其實嗰度有好多一啲嘅潮牌咧，而家喺嗰度唔單止喺地鋪啊，係其實上去1、2、3樓咧，佢有好多啲特色嘅商店咧，而家係好多遊客係會特登走上去揾嘅。咁嗰啲鋪位唔貴嘅，係講緊可能係幾萬蚊、4、5萬蚊咁樣一個月，有啲可能甚至乎再上多去到2樓、3樓，可能講緊1萬零2萬蚊。咁其實但係最主要就係佢create 咗一個 hub 喺嗰度，即係大家會覺得喺嗰度會揾到啲好得意、好精品嘅嘢，而又好方便，因為其實佢係距離地鐵站可能20-30分鐘嘅路程，咁全部都係一啲60、70年代嘅一啲嘅舊嘅大廈，咁仲要行樓梯，啲 lift 仲要係趟閘咁樣樣，咁其實係好得意嘅。咁所以好多而家我見到好多後生嗰啲都會喺嗰啲地方去揾一啲嘅鋪位咯。咁而嗰啲鋪位就一來就係話其實嗰個管理都做得唔錯啦。雖然佢唔係一個單一大業主，但係佢係有好多唔同嘅業主，但係嗰班業主係願意去令到成個松係做到一個文青又好，或者係一個比較香港特色嘅即係賣香港特色嘅產品嘅嘢都好，即係會有啲咁嘅嘢喺度咯。但係如果小試牛刀，你覺得應該係即係都係揀一啲平少少租金，但係有形成一個恰嘅地方去做。係啦，即係你會見到嚟緊，你會見到佢發展，即係可能做1-2年係講緊深水埗，咁大家好多文青嘅 cafe 嗰啲係啦，跟住就會大家慢慢聚喺嗰度，你會見到嗰個潮流會慢慢喺嗰度會產生緊出嚟嘅。咁你銅鑼灣區就係以往一定係羅素街啦，全部都係賣珠寶鐘錶嗰啲，咁而家轉咗啦。咁但係你又會見到原來喺白沙道、南方道真係又會產生咗一啲咁特色少少嘅retailer 喺嗰度嘅喎，又或者係可能一啲嘅滑板嘅啲咁樣，可能佢未必一定喺一啲大商場裏邊，可能佢去到啲橫街窄巷嗰啲，係你會睇到嗰個潮流係會產生緊出嚟，要揾到呢個位咯，係啦。咁但係譬如啲鋪位點揀？即係譬如原來橫街窄巷都可以，即係都可以成功嘅時候，咁我唔使揀即係主流街道，我揀啲橫街窄巷。但係點樣去營造到人哋會入到去嗰啲位咧？即係其實因為都即係橫街窄巷未必會行入去嗰啲人其實。係啊，即係其實而家好多時候就係因為即係除咗揀個鋪位之外啦，咁好多時候亦都係你喺網上面嘅宣傳都好緊要。即係當然小紅書啊嗰啲咁好大路啦，咁 Instagram 嗰啲即係要做一啲咁樣特色嘅嘢，令到有一班嘅人係講，跟住之後就會特登去捐窿捐罅去揾，而呢個就係一個新世代中意零售嘅一樣嘢咯。就因為其實都睇翻一啲嘅數據啦，咁其實係外國嗰啲數據就話Millennials 就好中意網購嘅。咁去到 Gen Z 嘅話咧，佢哋唔會停止網購，但係咧佢哋都好中意行街。個原因係咩咧？因為佢哋可以立即買到個產品翻屋企，可以因為好多時候我哋零售就係 impulse buying 嚟嘅，即係突然間的起條筋就買完之後即刻擁有就走啦。
咁呢一樣嘢就係而家 Gen Z 就話啊，佢未必一定係需要網購嘅，佢都中意係行街。咁但係咧佢要睇翻係邊樣嘢可以即刻攞到嗰個產品，佢哋就會去從嗰個方法去買嘢啦。咁所以網上面即係 technology 呢一樣嘢咧，係亦都要同實體鋪咧相輔相成嘅。你話橫家習慣梗係唔知啦，你就算棟個牌紙板人喺嗰度都未必行入去，但係要喺個網上面做一啲嘅create 一啲嘅 noise， 大家可以聚到，咁就會去揾咯。其實除咗用即係網上 create noise 啊，即係佢哋可能新世代嗰個消費模式唔同啦。咁譬如嗰個鋪面嘅選擇需唔需要話好大咧？因為嗱，我諗緊，因為可能你個鋪面小細。越嚟越多人擁入去，咁你可能係營造有啲人氣喎。即係你嗰個，譬如鋪位嘅大小，譬如 let's say 我搞一個，當你可能我嗰個盒裏邊搞一個時裝店咁先算啦。咁佢要鋪位要幾大，先至係叫做同埋即係叫做啱佢哋一個即係小本經營嘅一種。其實如果你講時裝鋪嘅話，可能一般嚟講1000尺左右已經係得㗎啦，已經係足夠應用到喺度。因為其實好多時候時裝嘅話咧最緊要睇你換得快唔快，同埋你多唔多一啲嘅新產品，即係等於以往利是嗰啲咁樣。但係而家就更加做得要靚仔啦，因為你揀嗰盤貨亦都係要因應翻個潮流啊，同埋點樣係你會快過頭先我所講啦 ，Gen Z 鬥快。你如果你快得到呢批貨，而你係 limited 嘅。咁你就可以喺網上邊 sell 嘅話就會搞得掂啦。咁你譬如 F&B 嘅話，可能一般嚟講都係講緊一個1500尺左右嘅。1500尺夠㗎啦。夠㗎啦。F&B 嗰啲即係 cafe 嗰啲。係啊，因為其實而家好多一啲嘅特色餐廳嗰啲都唔需要太過大嘅，1500尺實用面積啦，就其實已經係足夠㗎啦。已經係。反而係內部嘅裝修要係 IG-able。係啦，要 IG-able，真係冇辦法啦，因為始終對於而家最主力嘅消費群啦，就係。Gen Z 啦嚟緊，佢哋就真係一定要係 Instagrammable 嘅，係啦。你如果真係Instagrammable，佢對於佢嚟講冇乜特色，唔需要嚟咯，係啊。咁嘢食一定係其中一個緊要啦。咁第二個就係 Instagrammable 啦，係啦。咁但係佢哋譬如揀鋪就唔使交太大啦，可能橫家集項啦，要靠佢哋內部宣傳，即係網絡宣傳啦，即係呢啲就係佢哋即係如果係揀鋪上高一定要注意嘅嘢啦。即係人流都唔使諗㗎啦，其實即係。係啊，反而係佢做得一啲嘅特色嘢係啲人會去揾佢，呢一個佢先至興香嘅。係啊，即係而家係咁樣樣。如果你大間銀行呢樣可能好多嘅時候都係連鎖店，同埋你同佢啲鬥租金，你小本經營嘅話，你好難就算你俾到第一個lease period 可能3年，咁下一次你做旺咗啦，實會有其他連鎖嘅品牌就會嚟揾你搶你個鋪位，咁到時候你sustain唔到都冇意思，係啦。即係寧願係可能將多啲資金擺入去個裝修上高，多過去擺入去個租金上高。我咁理解有冇錯咧？如果即係一個小本經營上高，我資金有限啦，咁我要搞一個鋪文青鋪咁出嚟啦，咁我係即係寧願係揀一個偏僻少少嘅鋪，或者係冇咁大家大巷嘅鋪，平啲租金。但我自己喺裏邊搞到好有聲有色咁樣。係啦，咁同埋我覺得係租金其實而家嗱以往就話疫情之前租金可能係最主要嘅成本啦。咁但係其實疫情之後咧，其實租金唔係最大嘅成本嚟嘅。租金我諗係排第3度啦。第一嘅話就一定係人工，第二就係裝修，第三先係嗰個平時嘅租金係啦。咁個裝修嘅話其實就要睇下即係頭先你講話係咪抌好多錢落裝修咧？其實係睇下你個 design 究竟你點樣先可以吸引到人去打卡咧？即係你要自己去諗下啲技巧嘅，係啦，呢個就係嗰個技巧啦，係啦。因為我試過經過深水埗咧有啲 cafe 咧，咁我見到佢個門牌咧係會換嘅喎，成日都係個招牌咧成日都新鮮感嗰啲咁樣，係啊。咁有啲就可能係中意啲舊嘢咯，懷舊嘅嘢，咁可能唔知喺邊度，可能搬咗啲舊嘅門喺嗰度啊，又或者舊嘅燈啊，咁可能個成本唔係好高，但係又好似 Instagram，所以呢一樣嘢就係你小本經營，你就要落心機去做下你嘅產品同埋你個鋪裏邊嘅裝修門面。但係佢譬如嗰個租期，你覺得要傾幾耐？即係譬如而家我真係小本經營啦，我即係一嚿錢，幾個人創業一齊咁做一個文青賣衫又好，或可能係 cafe 又好咁樣，咁個租期要傾幾耐咧？嗱，你傾得短又驚即係過咗之後俾人加租，咁但係你傾得長又驚自己捱唔住，咁其實你覺得即係有冇啲平衡點可以取到咧？其實通常一般嚟講都係2至3年啦，即係好睇翻你個租唔係租金，係講緊裝修嗰個價錢嘅，因為你都要做翻一個 depreciation 啦，即係攤分翻嗰個成本價，睇下點樣攤分2年定攤分3年。咁其實一般嚟講2至3年都會比較適合少少嘅。如果太長嘅話，正如你所講，好生意梗係好㗎啦，但係你唔知㗎嘛，大家都係試緊嘅啫，係啦，同埋你喺個過程裏邊
即係我唔係話冇可能嘅，一試到就成功有嘅，咁但係機會唔多。其實你真係喺呢2至3年裏邊咧，你要不停咁 fine tune 去揾翻你即係因為其實我哋好多時候我哋諗係適合嘅，但係點知出到嚟市場，原來唔係咁嘅一回事嚟嘅喎。咁你要呢2、3年就會不停係嘗試，不停換。咁所以你要有足夠嘅時間俾到自己去點樣去從一個 learning curve 去調教到原來係適合到呢一邊嘅客戶嘅咁樣。但一般嚟講，譬如我要即係試即係創業咁先算啦，你要幾耐你先知感受到自己係 OK 定唔 OK 咧？即係如果一啲小本經營呢啲文青店，其實我諗你睇翻嗰個你嘅生意額，其實你感受到2、3個月已經 feel 到嘅，即係2、3個月已經 feel 到啦。喂，呢一個唔 work 喎，係啊，咁要一路咁樣諗下有啲咩新嘢去諗。即係如果唔 work 的話啦咁其實你2、3個月已經係 feel 到究竟係咪啱呢一個嘅客人咯。係啊。咁但係嗱，譬如咧，即係我真係揀好個地方啦，咁我要簽約啦開始。有冇啲咩魔鬼條款嘅咧？即係大家睇落好似好平實嘅條款，但係哇原來暗藏細節嘅喎，原來即係譬如你哋有專家啦，咁有冇一啲條款上高係特別可以即係俾一啲 advice 一啲可能即係而家諗住創業嘅人，佢哋特別喺呢啲條款上高特別要睇清楚咁樣。通常好多時候都會有個 sales and redevelopment cost 嘅，即係佢哋業主可以賣同埋或者係重建嗰棟大廈嘅。咁呢樣嘢就要小心啲啦。咁因為其實我哋一般租客都唔可以阻止到業主去買賣呢啲產業噶嘛。咁好多時候就話你最緊要簽咗合同之後咧，記得打釐印。咁打完釐印之後咧，至少就話當佢真係去做一個sales and redevelopment嘅時候，咁至少你可以有得佢話，喂，你會傾一傾個賠償喎，因為我哋有呢個合同喺度嘅喎。就算新買家佢都要即係要知道有呢份合同，佢要 honour 呢份合同，咁所以佢到時候要同你傾翻一啲嘅賠償嘅金額，大家要好嚟好去啊，睇下點樣走啊咁樣樣，呢個係好重要嘅。咁另一樣嘢就係話你好多時候你去攞一間鋪啦，咁你要睇清楚就係話你走嘅時候，你要還原翻去到咩地步？究竟係去翻最初即係可能拆晒所有嘢啊，定係話唔緊要，你今時今日咁樣去攞間鋪，將來你就交翻一模一樣嘅嘢俾翻我啦。咁但係好多人就話交翻一模一樣嘅嘢 OK 啊，冇問題啊。咁即係到時候乜都唔使搞。咁但係你要小心就話可能有啲譬如 let's say 講到可能玻璃嗰啲咁樣樣。刮花咗可能係咪好貴嘅？係你換一換個玻璃可能係好貴嘅，即係唔係講緊幾萬蚊嘅事嚟嘅。咁所以要去攞呢間鋪嘅時候，你要睇清楚，即係去做 take over 嘅時候，影晒相啊，拍晒 video 啊，呢啲好緊要嘅。咁同埋你一樣嘢就話有好多時候都要做翻一個我哋叫做check 一 check 咗個 land search，係啦，咁就睇翻究竟會唔會有一啲嘅 building order 喺嗰度咧？因為呢個 building order 如果到時候政府有啲 building order 喺度嘅話，你可能要如果你即係做一個租客啦，可能你要負責翻去還原翻都唔出奇嘅。要同翻業主傾翻，喂呢件事唔係我起嘅喎。譬如講緊可能條樓梯佢冇入則嘅，咁所以一定要 check 翻清楚究竟喂呢條樓梯你冇入則。咁到時候我唔會負責幫你拆翻還原翻，我唔會做啲咁嘅事嘅，呢啲好小心啦，係啦。係，咁譬如有個 sales and building order，即係譬如sales 同埋 redevelopment 嗰個條款咁先算啦。咁其實業主係可以賣喎，即係隨時賣間鋪，即係可能如果賣完間鋪咁我搞個裝修2、3年咁樣，即係我諗住2、3年回本，但係而家隨時俾佢趕走㗎啦喎。係啊，但係簽過呢啲條款係可以保障到佢，保障到業主定係還是係打釐印有保障？打釐印嘅話就可以保障翻個租，係啦，安立翻合約。即係就算你話喂我因為好多時候做買賣嘅話咧，都會係連租約買賣嘅。咁如果但係你冇打釐印嘅話咧，咁可能如果即係有啲比較 tricky 少少嘅啦，就可能話個賣家冇通知賣家有呢個咁樣嘅租約喎，你冇 stamp 啊嘛，咁冇打釐印啊嘛，唔知喎冇喎，咁跟住到個新業主攞翻個即係收咗嗰個物業嘅時候，都唔係我同你簽嘅，係上一手同你簽㗎嘛，咁唔關事嘅喎，又冇同政府打釐印，咁政府都幫你唔到嘅喎，咁所以其實話打釐印呢樣嘢係十分之緊要。當然你話打釐印會唔會好繁複？係嘅，同埋真係。報稅咁，但係呢樣嘢係真係要做㗎嘛？咁所以其實簽咗合同之後打釐印呢一個環節係十分之重要。有好多人都可能忽視咗，因為簽咗咪得咯，我同呢個業主簽咗㗎啦嘛。咁但係個問題就話，因為每一個新業主同舊業主都係兩個
唔同嘅 legal entity 嚟嘅。咁如果個舊業主賣咗俾個新業主嘅話，新業主其實係唔需要安納呢一個合同嘅。咁如果唔安納，係真係可以趕你走嘅，其實係可以㗎，係啊，可以係㗎，可以㗎，可以㗎。咁即係要記住打理人，即係簽咗即係租咗一定打理人。係啦，咁即係話變咗係到個新買家嘅時候，佢知道有呢個做租約嘅。咁所以話佢買嘅時候，佢要安納翻呢個 agreement 啦，係啦。咁但係譬如頭先你所講，除咗係即係 sales 同埋一個 redevelopment 之外，咁可能喺啲還原上高咧。咁因為其實都係諗緊，哇！即係幾年即係要還原嘅，咁還原嗰個過程會唔會好麻煩，或者係其實要點樣做，或者係要預留幾多錢去做，或者係定係還是係我預咗成個按金冇晒㗎啦，定係點㗎咧？應該點樣保障？係啦，所以頭先就話你個鋪頭嘅裝修，當然你裝修嘅時候有一嚿錢啦，你還原都係一嚿錢嚟㗎嘛，所以有啲好多時候有好多客人淨係諗咗我裝修裝到美輪美奐，我要加條電梯，加條樓梯或者起部 lift 啦，咁樣啲好 extreme 啦。咁將來你嘅還原都係一嚿錢，咁所以其實而一樣嘢，譬如尤其是你起條樓梯又好，或者整個 lift 都好啦，係需要入去屋宇署嘅。咁嗰啲真係分分鐘搞你半年以上㗎，因為你要入咗個申請紙俾政府話嚟緊我要拆啦，咁可能都要入咗之後啦，咁等政府去批啦，咁睇下你一個係小型工程啦，定係一個即係比較大啲嘅工程啦。咁一般嚟講都要3個月至少係等政府去批。咁你好啦，整完批完之後，你先至可以去拆，拆完之後再要等政府嘅官員去 double check 係咪去翻之前嗰個原有嘅狀況。咁所以其實搞嚟搞去分鐘至少係要半年。咁所以呢個係要好小心去做呢件事咯。咁但係如果譬如我真係租一個鋪，咁即係涉及到還原咁先算啦。其實咁但係我鋪個租約都完㗎咯喎。咁個還原嘅個時間係即係要計埋喺裏邊。要計埋喺裏邊㗎啦，係啊，因為如果你到時候真係延遲咗嘅，到咗你個合同已經過咗期，即係 expire 咗啦。咁但係你都未還原好俾業主，其實業主係繼續要收翻你個租金㗎。咁樣嘅。係啊，所以要好小心啲。咁但係佢譬如還原上，有冇啲咩條款寫係最保障到即係啲租客咧？其實就冇，因為其實大家都係好要坦誠嘅。所以就話點解話其實如果你去接收一間鋪嘅嗰個時候咧，因為而家就最好啦，因為你所有嗰啲智能電話都可以拍片嘅，影相嘅，記得拍好多片，影好多相。喺個 handover form 嗰度做晒 record，咁其實保障大家嘅啫，係啦。咁每一個角落都影。係啦，每一個角落都影清影楚，咁變咗就將來拗撬嘅情況就會少好多啦。咁但係如果 let's say 我係搞一個文青 cafe 咁先算啦，咁可能係涉及到一啲即係餐飲嘅，即係 F&B 嗰啲咁嘅情況。佢哋嗰啲電力啊，或者係啲排即係供電啊，甚至乎落去水嗰啲，其實係咪要特別要處理㗎呢啲？如果供電嘅話，其實要睇翻啦。即係譬如如果 cafe 嘅話，就可能好少少，就個電力嘅需求未必咁大。但係如果你話可能一個full restaurant 嘅，咁可能真係個電會個需求大啲。咁但係一般嚟講，其實嗰個鋪頭裏面有個刀掣，咁我打開個刀掣，其實跟住睇到個電嗰個供應量有幾多㗎啦。咁你話至於排污啊嗰啲咧，其實真係要有一個特別嘅要求嘅，因為佢始終你即係做餐飲嘅話，你有啲 grease trap 啦，咁係一定要做出嚟嘅。咁呢啲嘅話，其實一定要係揾翻一啲嘅即係比較專業一啲嘅出牌嘅人啦，同埋一個裝修師傅咧，去幫你去教嘅。咁呢一樣嘢就要係睇翻你自己本身，因為其實你話啲代理幫到手咧，佢可能俾少少意見，但係最緊要都係揾翻一個專業可以幫你出牌嘅人去睇。但係如果我揀譬如頭先你所講文青，可能我揀做時裝店，或者係做萬文青潮牌嘢咁，我就可能喺啲hub啊，或者喺啲橫街窄巷都可以啦。咁 cafe 嗰啲有冇話即係揀鋪上高要特別有小心或者留意嘅地方咧？其實都係睇翻嗰度嗰個需求先啦，即係究竟因為你可能講傳統嘅商業區，可能個需求都會大啲嘅，對於一啲嘅 cafe。咁跟住之後就話睇下嗰邊嘅人嘅配套啦，會唔會就係可能後生啲居多嘅，可能近住大學嘅都會幫到手啦。因為可能老人家嗰啲未必下下都飲 coffee 㗎嘛，係啦，係啦。咁你話係咪一定要地鋪嘅咧？我又覺得未必需要嘅，係啦。咁同埋亦都係會唔會話你可能加多樣嘢就會唔會可能今時今日好多人都有寵物嘅，咁你話可能揾到嗰棟大廈係可以俾一大寵物入去嘅，咁亦都可以幫得到手，即係做多一番嘢咁樣樣咯，係啦。但係如果我入到去個單位裏邊睇到，即係有冇睇到啲乜嘢見到個狀況，我係一定唔好搞㗎啦，即係我唔好選擇呢一間我嚟做 cafe 㗎啦。咁有冇啲咁嘅即係呢啲 example 可以舉到例子啊？其實，即係見到有啲嘢我係一定唔好要啦呢個鋪，即係
摟咗佢啦，唔揀啦咁樣。嗱，如果係餐飲嘅話咧，就一定係睇下有冇後門先啦。嗯，即係一定要有前後門啦。如果冇後門嘅話，就諗都唔使諗㗎啦。咁同埋洗手間啦，有冇洗手間？因為如果冇洗手間嘅話，亦都未必出到牌嘅。係啦。係，即係呢兩樣一定要睇佢先嘅。係啦。OK，咁今日其實我哋都同阿 Lawrence 都傾過好多啦。咁最後有冇啲咩 line to take 俾一啲即係有意創業嘅即係後生仔？如果佢真係揸住小本經營，一個 line to take 俾佢哋咧，有冇啲咩可以俾 advice 佢哋咧？大膽求鐵，步步為營啦。即係大家小心啲。但係其實我覺得係香港仲有好多機會嘅。咁其實亦都係香港好多有消費能力嘅人。咁亦都希望就話點樣令到香港呢一個國際形象變得更加地道化，係啦。而家即係每年5至6%都係講緊10零20%啫。咁仲未追翻上去2014年最高峰嘅時候嘅。咁我亦都相信就係話而家好難會去翻12年前呢個位置，亦都冇乜可能。咁你話民生區嗰方面咧，其實我覺得係會繼續持平嘅。咁就好因應翻究竟嗰個供應量係點樣樣啦。因為即係正如頭先我講話，可能有好多嚟緊會發展北部都會區嘅。咁當然呢一刻未有商場喺嗰度住，咁但係將來可能希望即係如果我哋嘅人口啦。如果就係繼續維持喺700零萬、800萬嘅話，但係商場就不斷增加喎，咁變咗嗰個租金就會有壓力喺度。